歡迎頻道開始前一定按讚，今日玩巔峰極速。今次呢就係開我近排抽嘅新車，我覺得就係新地圖，可以位飄一飄。呢個地圖都唔知喺邊，我覺得幾 OK 嘅，佢幾好飄嘅地圖。後邊仲未追到，佢直線加速幾快，要飄一飄，再嗰邊再飄。而且佢架車嘅馬力比得起拉法，佢嘅加速度俾大家睇下個內裝。前面呢個位再飄，呢個位係有急彎嚟嘅，好似俾人追到咯。係啊，衝咗過去，但係我依家應該快過去。呢個位，佢過唔到。啱啦，呢架車嘅靈敏度係幾快，我呢個位再直線，前面再呢個啱啦，加速就係呢架車嘅強項，撞咗添，你追到佢毒藥，有時候快到毒藥咯，我試過就睇下今次係咪？前面呢個位又係加速嘅，又係架車嘅強項，加速度好快。呢個位再轉，再加速，呢個位又係加速嘅。呢個地圖好多都係加速位，我呢個位飄，仲有直線加速，果然掉單毒藥。好，呢條片就咁啊，下集再見。